好味啊？好唔好味啊？好味。中唔中意食阿公啲角仔啊？中唔中意啊？中意啊，好味係嘛？係咪好味啊？笑，笑，一路食一路笑，咁大隻包嘅。啤美雪自己食，你咬咗幾多？咬咗個角。美雪，美雪，哇咁好味啊！個皮最好食㗎嘛，脆㗎嘛。咁好食嘅？聞咋？都未聞啊，好食嘅呢，係咪啊？嗯？喂，在邊度？你個包咧？隻龜頭先喐啊，咚咚嗰聲，隻龜喺度，我哋企隻龜嗱喺度呢，隻龜喺度呢嚇，要識叫佢飲水，攞咩？你龜捉到啊，咬人㗎隻龜，知冇？美雪人喺度笑咩啊？美雪揸住個包笑笑笑。龜叫乜嘢？英文叫乜嘢？Turtle 係喎，叻女喎。擰轉過嚟講下，你隻包咧？唔要啦，夠啦。哇！哎呀，哎呀，咬咗一啖，咬咗一啖，好味啊！係咪好味啊？好中意食包啊，美雪，飯都唔中意食，中意食包啊！包好味啊！見到個包開心。咁開心？快啲食咗先，吞咗先笑，吞咗先，快食，咬。喂，抹台，攞隻手。咩事？隻手喺度做咩？呢隻手咧？耶！整到張台咁邋遢呢〜